智慧探險組。今次咧，我哋嚟到荃灣西咧，去開始另一個 staycation package。今次咧，我哋成功喺 club 嗰度咧 book 到呢一個羅亞方舟度假酒店嘅買一送一 staycation package。原來要入去馬灣咧，其實都可以好多方法嘅。今次咧，我哋就選擇咗喺荃灣度搭渡輪過去嘅。船程咧大概10至15分鐘。船公司咧用咗噴射船去做呢個航線。感覺咧就好似去澳門度假咁樣啦。今次入住嘅羅亞方舟度假酒店呢，就坐落喺馬灣嘅東灣泳灘隔離。人哋杜拜呢就有帆船酒店，我哋香港呢就有個方舟酒店。不過老實講呢，酒店附近嘅環境呢其實幾舒服嘅，好有度假嘅感覺。喺疫情之下呢，基本上都去唔到外地度假，嚟馬灣呢過返2日1夜嘅度假行程呢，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酒店房同埋呢個 reception 呢，就喺呢條方舟嘅3樓。佢嘅下層呢，就係一啲展館同埋餐廳。未入去間房呢，見到個大堂呢，有一啲青春嘅回憶啊，好似以前呢細個嘅時候呢去嗰啲度假村咁樣喎。房間嘅佈置呢，都比較簡潔嘅。咁呢，每一間房呢個牆嗰度都會有一張動物嘅畫呢，呼應翻呢個羅亞方舟嘅主題啦。建議大家咧，如果需要入住呢間酒店咧，就要帶備自己用開嘅護髮素啦，因為咧酒店咧係冇提供呢樣嘢嘅。又嚟到我哋 channel 嘅重頭戲抹布測試啦。喺清潔房間嘅過程入邊呢，我哋都發現呢，其實啲台腳啊或者牆角位咧比較多塵啊，抹完一啲會接觸嘅位置咧，都發現塊布啦同埋啲水都黑晒啊。今次咧，我哋個 package 咧就會包咗呢個afternoon tea 嘅，咁就會喺呢個豐盛閣餐廳嗰度啦。咁個環境其實就好好嘅，會睇住個馬灣嗰個海灘啦，同埋青馬大橋啊。個下午茶餐咧，其實比我想象中嘅質素係好啲嘅。咁係一個好似 high tea 咁3層嘅食物啦。咁其中最好食咧，我覺得咧就係呢個吞拿魚卷。咁上面有魚子啦，有吞拿魚啦，個吞拿魚都幾香。同埋咧最重要咧就係下面嗰塊麵包咧係脆㗎，唔係平時嗰啲腍㗎。整體嚟講咧，呢個 tea set 咧其實性價比真係幾高㗎。食完個 tea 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馬灣公園嗰度呢，散下步嘅。成個馬灣公園呢，佔地呢20公頃，其實範圍都幾大㗎。所以呢，喺公園入邊呢，其實都有唔少嘅打卡位。而最特別嘅呢，就係佢嘅展望台啦。展望台呢，就位於馬灣公園嘅山頂，嗰度呢，設有差唔多100支桅杆，指向青馬大橋，可以俯瞰到青馬大橋嘅全景㗎。喺公園嘅盡頭呢，就係馬灣古蹟館，嗰度呢，保留咗喺香港發掘到嘅清朝同埋唐朝嘅古窯，而喺展示廳入邊呢，就展出咗喺香港發掘出嚟嘅古蹟。你會見到呢，有一啲當時日常生活用到嘅器具，例如杯杯碟碟啦，同埋一啲煮食嘅用具。穿過咗公園之後呢，就會嚟到下一個景點馬灣大街。馬灣大街呢，以前係一條漁村，不過呢，而家大部分嘅居民已經搬遷咗啦，留低落嚟呢，係當時嘅一啲廢棄咗嘅建築。
從呢一啲嘅廢棄嘅建築呢，其實你可以感受到當時喺大街生活嘅情況。另一個都幾靚嘅打卡位呢，就喺呢個馬灣澳美避風塘。喺呢一度呢，你可以睇晒成個汲水門大橋同埋佢嘅內灣。轉個頭呢，我哋就返到嚟豐盛閣餐廳呢，就食呢個 package 包嘅第二餐啦。咁係我哋嘅晚餐嚟嘅。晚餐呢，就係中式嘅 set dinner， 咁我哋就揀咗 A 餐、B 餐各一啦。咁總共呢，就有4個唔同嘅菜式。菜式咧雖然就唔係話好特別，比較大眾化，不過呢啲調味各方面咧都幾合我嘅口味㗎。食完飯呢，大家可以去酒店外邊嘅沙灘散下步，睇下夜景同埋青馬大橋。臨近中秋呢，我哋都買咗少少生果呢去過節嘅。今次嘅提子呢，非常之好啊，食落有花香味，亦都非常之清甜。食得出嘅提子呢，又新鮮又好品質。而呢一啲咁靚嘅生果呢，我就喺小店度訂返嚟嘅。除咗生果嘅甜味呢，仲多咗一份人情味。第二朝一起身呢，我哋就去咗酒店後邊嘅山丘。由酒店行過去大嶺頭呢，只需要15分鐘。沿途嘅小徑呢，都唔算難行，非常之適合老人家啦或者小朋友去觀光嘅。朝頭早做完運動呢，我哋就返咗去酒店嘅餐廳享用佢嘅早餐啦。酒店嘅早餐呢，有3個選擇，包括港式、中式同埋美式早餐。其實3款早餐嘅味道都唔錯，我哋最推薦呢就係港式早餐啦。佢嘅沙爹牛肉呢應該係用新鮮牛肉整嘅，所以呢口感一流啊！喺11點 check out 之後呢，我哋就玩埋酒店最後安排俾我哋嘅一個節目，就係啤啤熊製作體驗啦。我哋個 package 呢就每間房包整1隻熊仔嘅，熊仔嘅外皮呢有4款選擇。如果你想幫熊仔裝身買啲靚衫嘅話呢，就要額外加錢啦。工作人員呢會喺成個過程呢逐步咁樣指導你點樣去整隻熊仔嘅。我個人就覺得呢個活動呢好啱一家大細嚟體驗，對於小朋友嚟講呢會係一個難忘嘅回憶啊！另外呢，酒店外邊呢都有個方舟花園，方舟花園都幾靚，而且呢，其實佢有好多資訊牌呢介紹唔同就嚟瀕危絕種嘅動物㗎。整體嚟講呢，雖然呢間酒店嘅設施同埋配置都比較簡單，不過酒店嘅餐飲都算唔錯，而且呢，酒店附近呢都有幾個景點去睇下。總括嚟講呢，呢個 staycation package 呢就幾適合一家大細去一個小旅行。如果中意呢段片嘅話，記住 CLS 3部曲，俾個 comment 同埋 like， 順便 share 段片同埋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。下一集見，拜拜。